先生，3000蚊喎。你喺度嘅？點解你走咗去嘅？你唔出聲，我唔知發生咩事㗎喎。係咩？你入唔入到區隊啊？唔緊要啦，下年再試咯。阿媽話今年係最後一次俾我試啦。嚇？咁啊？其實你踢波係咪為咗追仔㗎？點解你會知㗎？因為我以前都有個同學係咁咯。我嘅意思係點解你會知道我中意男仔嘅？因為我同成哥一樣有超能力。咩意思啊？簡單啲嚟講，我每一次做 Spiderman 手勢，我就可以見到每個人嘅能力同埋性傾向。即係成叔叔佢一早知？估係啩？搞錯啊！原來佢成日做呢個手勢就為咗 check 我，好過分咯！佢不嬲都係咁過分㗎啦，成日喺度扮好人，其實佢就自私到啲。佢成日叫我唔好淨係同男同學玩，原來想 push 我識女仔啊！公事已經夠多嘢做㗎啦，連佢啲私事都要我嚟幫手，黐線㗎！仲要成日話我成績差，我都考全級53啦，咁都叫差？俾我假希望我就走咗去。咩話？佢咁樣對你？仲要喺其他同事面前扮冇事發生過。佢冇嘢啊！淨係識得喺度避，淨係識得喺度呃人，喺度呃自己。佢利用你？當初我以為佢仲信得過，乜都聽晒佢講。因為你真係好好，所以咪俾佢利用咯。所以我咪中意你咯。咪係咯。嚇！我話我中意你啊！咪住先，你中意我？係啊。唔，而家啲中學生聽咁樣玩講笑㗎。唔係啊，認真㗎。你16歲未㗎？下年就係㗎啦。我大你8年㗎喎。咁又點啫？你唔係因為我未夠16歲先拒絕我啊？你思想應該唔會咁守舊啊？唔係守唔守舊嘅問題啊，咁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選擇㗎嘛。你唔試過點知啫？咁你都要尊重我嘅選擇㗎。你仲咁細個，真係唔係咁好咧。咁點解你之前要對我咁好啊？練波又幫我拉筋，又勾手指尾，你唔係對我有意思咩？咁都唔可以話完全冇嘅，但我當你真係細佬㗎咋。你啱啱先至話成叔叔佢自私，喺度呃人呃自己，你咪又係一樣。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喂，黑皮仔，好似成哥。好。